大家好，我係小丑足球 B， 我哋今日就要嚟玩一個新嘅系列。呢個新嘅系列個名呢，就叫簡單生存。簡單生存係啦，簡單生存。好啦，我哋偷玩過少少嘅，係淨係偷玩過少少嘅啫。最勁嘅嘢就係鐵鞋同埋鐵劍。好啦，我哋廢話少講，我哋今日就要嚟將我哋屋企呢就起一個瞭望台啊！瞭望台，搞返第一人稱。呢個石頭因為我驚呢夜晚有殭屍跑門，不過而家搞返簡單先。我唔簡單生存，梗係要較簡單嘅啦。整啲木條。其實我整咁多做咩呢？就喺呢個角落個上面。大家記住唔可以喺床前面放任何嘅方塊啦，因為如果你喺床前面放方塊，如果你瞓覺嘅話呢，你一起身呢，佢就話你的床已遺失嗰啲咁嘅嘢。呢個係我哋嘅礦場，整啲欄杆先。欄杆要1、2、4、5、6，然之後1、2、3、4、5、5、6、2、12、5、2得10。死啦！唔識計數添，死啦！好似22係22個欄杆。哎呀，唔夠添。啲樺木。之後細到上個身。再整個橡木欄杆先。橡木閂欄門。我哋整多個先。整多個閂欄門係有用嘅。唔係喎，使乜整閂欄門啫？如果我哋整個閂欄門，不如咁樣。咁樣咪唔驚有怪咯。圍住佢先，有啲甩機啊，應該夠，係唔夠嘅。我哋有就夜晚瞓個覺先。我哋遲啲可能會邀請阿小路過嚟玩下嘅，跟住簡單生存。俾我瞓覺啊！我驚黑㗎。我哋遲啲要喺我哋屋企附近插一插火把，不過都要掛一個煤炭先。終於瞓到覺啦！叮！應該係早晨啊。係啦，我哋要掛咗呢個先。之後再放返閂欄門。
呢個森林門先。好煩啊！森林門，掘咗一個先。一個都應該入唔到喎。哇！呢咁黑㗎，點算啊？驚生怪啊！睇都知先。朱古力嘅 skin 係冇手，除咗拎起把劍。哦。唔好意思，各位觀眾，今日有啲沙聲。唉，好煩，好嘈啊！我哋而家要做啲咩好呢？不如掘一掘礦，掘啲煤都好。屋企冇乜煤啊！我哋出鏡，等我掘一掘嘢先。好，等一陣，轉頭返嚟。各位觀眾，我啱掘下礦呢，發現一樣嘢好奇怪嘅，就係呢，如果我哋咁樣掘，咁樣，如果你想放火把，因為礫石上面放火把係會直接消失噶嘛。然之後，如果我哋咁樣掘，但係如果趕唔切放嘅話呢，佢有啲劍鋒嘅聲嘅，聽唔聽到啊？各位，放啲火花先。呢個咁我哋再開個鏡。各位觀眾，我又返嚟啦！我哋而家統計下我哋所掘到嘅嘢啦，總共係有32嚿鐵、11個煤波加6粒煤，就係咁多。掘得好辛苦啊！大家跳返上去先。太陽喺邊？呢度夜晚，哇咁都咩？燒啲咩先？好，就咁多。收返埋啲煤啊！得啦，等待晚上。同大家講，如果你同你嘅朋友一齊玩嘅話，如果你跳起咁樣瞓覺，咁即係你跳起嘅時候先至瞓覺。跳起嘅時候瞓落張床度瞓到話呢，你係會凌空瞓。好眼瞓啊！啦啦！伸出我哋嘅友誼之手就即刻瞓得着。唉，早晨啊！整件衫着先，好凍啊！唔係，我哋應該咁樣型啲，咁樣，之後再等，空嘅，唔係，呢個空嘅，咁樣，大家估唔估到我想做啲乜嘢呢？爭啲啊！快啲啦！好啦，喺等待嘅同時，我哋喺出面查下火狗先啦。點解附近生怪嘅？
我哋遲啲空閒嘅時候就會將呢邊嘅樹全部斬晒。好啦，冇晒火把啦，翻去睇一睇我哋嘅鐵雞啊！拎翻個雞出嚟先。雞啊！好，而家就整一整頭盔啊！又要威啊，又要戴頭盔啊！呢一格空咗嘅啫。麻利空，等緊你啊！無聲世界一切，隻狗啊！耶！好，齊鐵裝，萬歲！就咁樣，3、2、1，叮叮叮叮，星。I am a hunter。哇！有怪物攻擊！啥啊？哎呀！好叻機啊！而家自動波行啊！嗰日我而家係冇撳個掣嘅，但係佢係自己行嘅。啊！一講佢又唔行喎。喂！唔好礦洞啊！唔好啊！我唔想喺礦洞入邊死亡。啲裝冇事，冇扣到來狗。封一封呢度先。搞掂。好痛喎！拎啲雞出嚟先。佢啲。哇！咩事啊？佢自動幫我上咗馬，然之後佢馴服咗咯，即刻喺個馬房韞住佢啊！哎呀！我哋起完呢個馬房就完咗今集啦。呢個。又可以落馬，拜拜啦馬仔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就係咁多先啦。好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